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去呢間餐廳咧就開咗一段時間。點解之前一路都冇去呢？就係因為佢係做阿拉卡散餐嘅。但係最近咧佢就做咗呢一個任食。咁呢一個品牌咧，基本上亞洲嘅人一定好熟悉，因為佢亞洲好多個國家都有啦。就係呢一個食烤肉嘅牛角。咁我哋 Richmond Hill 呢一個分店咧，最近就做咗一個烤肉放題啦。網站上邊就係寫星期1至4嘅，但係咧其實佢係 weekend 都做嘅，好似我哋今日咁咧。其實係一個星期6嚟嘅，咁我哋訂位就訂咗夜晚嘅6點半，限時每一台係90分鐘，價錢同埋呢一個食物嘅選擇呢，就喺呢一度，咁你哋就可以自己慢慢睇下啦。咁我哋今日試嘅咧就係佢嗰個 Premium Set 就52蚊加幣一位，另外咧仲要加稅啦，同埋加呢一個18% 嘅 tips。牛角咧我之前自己喺香港都未食過，但係咧佢就應該係啲牛肉質素係幾好噶嘛，係咪啊？其實價錢咧係聽落係有啲貴嘅，咁但係做咗呢一個任食之後，唔知係咪多咗人去咧？因為我哋去嗰晚咧到我哋走嘅時候7點零鐘啊8點咧係全個場係坐到爆晒嘅。咁如果海外嘅觀眾唔係好清楚咧，加拿大咧而家食飯係真係越嚟越貴，咁另外仲有呢一個 tips 文化咧喺北美咧係越嚟越糟糕啊！真係而家咧就算連你去咖啡店買杯咖啡咧，佢都會問你使唔使俾 tips 嘅，真係，唉真係。anyways 我哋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睇下今晚嗰餐飯食成點先啦。咁牛角喺多倫多咧就有3間分店，我哋今日去呢間咧就係 Richmond Hill 嘅分店。咁我就唔清楚其他嗰2間有冇做放題，但係 Richmond Hill 呢一間就一定有。呢度嘅裝修咧就好普通嘅啫，正正常常咁，不過勝在乾淨。食肆啊最緊要乾淨啊嘛，係咪？而台面上面咧就擺咗一啲基本嘅餐具，就冇話好多啲咩橋溜嘢嘅，同埋有3支唔同味道嘅醬汁。而燒烤爐咧就用 gas 就冇炭用嘅。咁喺未正式話真正講到肉之前咧，首先講一個就係大家都發現到嘅共通缺點，如果佢呢度嘅嘢食係有經過醃製或者調味嘅話呢，其實都幾重味。overall 個味道都係比較偏鹹偏重味嘅 ，at least 我哋自己一家人覺得都係咁樣啦。而喺前菜方面都係一啲大路嘢，炸餃子、炸春卷、粟米芝士。而我自己覺得比較標青嘅呢，就反而係呢一個豆腐，個豆腐好滑有豆味，加埋啲青蔥落去呢，都幾清新，係一個唔錯嘅開胃前菜。好啦，唔阻大家時間，我哋正式入戲肉。咁第一碟呢，就係呢一個 Toro Beef， 即係肥牛啦。識得我嘅人或者睇得呢個 channel 有一段時間嘅呢，都知我係一個肥魔王嚟嘅。我最中意就係食有肥嘅嘢。咁你見到呢一碟個樣呢，係一定絕對啱我心水嘅啦。雖然佢哋嘅價錢係貴少少，但係未擺入口之前呢，已經留意到一個分別。佢同好多任食放題嘅分別在呢，就係佢呢度切肉比較厚身，而出邊好多呢，都係切得比較薄，比較碎濕濕。既然咁厚身，擺入口個口感嘅一流啦，再加埋啲咁豐富嘅油脂香，點會唔好食啊？跟住落嚟就係佢哋嘅 New York Steak， 咁你睇到啦，紋路同埋顏色咧都非常之靚，再加埋嗰個厚度咧又係非常之適中。根據佢嘅餐牌咧，呢一個就係醃咗蒜味，但係食落口個蒜味咧唔算好搶嘅，所以仍然可以食得到原本嘅牛肉味道。New York Steak 嘅肉質感咧就豐富過頭先嗰個 Toro Beef。Toro Beef 主要係賣佢個油脂香，呢一個咧就係有油脂之餘咧，亦都有肉味，咁就係一個比較中性嘅部位。第3個呢個就叫做 Angus Beef Rib。你見到係切到一粒粒咁樣嘅，因為佢有筋位，咁就好視乎你個人喜好啦。好似我呢啲中意咬落去有脆脆嗰啲呢，就我自己就好中意，因為佢肉嘅特性比較強呢。咁 either 你係好中意，一係就好唔中意，即係西人成日都講嗰句啊 ，You either love it or hate it。如果冇記錯，呢個應該係 Hanger Steak。點解我咁猶豫呢？因為佢嗰啲肉係冇擺牌仔，而喺多倫多好多佢哋做放題嘅店呢，都唔中意擺牌仔。server拎上台嘅時候係有講過係咩同埋煮幾耐，但係每一次拎10款8款嘢上嚟，佢哋全部都好似拿摸咁，你根本就冇可能記得佢講乜嘢嘅。不過我記得呢一個係比較瘦嘅淨肉嚟嘅，我自己就普普通通啦。肉味係真係幾濃，不過對我嚟講就太瘦啦。哇！我發覺今次呢一條片咧真係好似考記性咁。呢一個係 Umakala 嘅 Rib Eye， 即係一啲醃製咗嘅肉眼扒啦。
我嘅依稀記憶話俾我聽，呢個亦都係冇乜特別，都幾厚身，肉味亦都幾重。不過你見到都係比較偏瘦，所以咧食落去都係比較啖肉嗰一種感覺啦。呢個我記得啦 ，Kalbi Chuck Rib 啊，因為佢有肥啊，所以好食，所以我記得佢。不過講笑還講笑啊，佢呢度所有嘅牛肉咧都係有肉味嘅，呢樣係真嘅。應該腍嘅部分就腍，應該有筋嘅有筋，應該有肥嘅就有肥。所以牛肉嚟講呢，佢係真係高質素嘅。咁亦都因為佢個名叫牛角，咁我梗係食佢嘅牛肉為主啦。所以其他嘅嘢就真係好少嗌啦。咁為咗作為補償，我就食一隻可能好辣，可能唔辣嘅辣椒。咁你覺得我呢隻係辣定係唔辣呢？食完咁多鹹嘢，最後梗係要食翻啲甜品打個圓場啦。甜品就有兩種，第一就係大人細路都好中意嘅雪糕，第二呢就係呢一個比較特別嘅 s'mores。s'mores 做甜品呢，可以用埋嗰個爐嚟到燒棉花糖，呢一樣呢，真係要俾翻啲創意分佢。哇，配下音，突然間出邊咁樣嘅，有冇搞錯啊？不過如果大家啱啱嚟到加拿大呢，呢啲4月雪呢唔使點驚嘅，通常都冇乜殺傷力嘅。好啦，咁埋個尾啦，食物質素呢，尤其是牛肉方面呢，真心係唔錯嘅，亦都因為咁樣，所以個價錢係比人哋貴一橛啦。咁值唔值同抵唔抵呢？呢一樣嘢就真係好個人，所以我而家呢都唔會再講話值唔值得去噶啦。同埋好多時我拍呢一種食評片呢，其實都只不過係將當時自己食飯嗰種感受同大家分享，就唔係話叫大家一定要去試嘅。總之就係純粹作為參考用途啦。同埋如果可以幫大家打發幾分鐘嘅空閒時間呢，我自己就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咁繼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如果未嘅呢，就快啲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